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yce。今日同大家參觀呢個單位呢係一間3房嘅居屋單位，既實用，仲有一個好靚嘅裝修㗎。事不宜遲，出發睇睇單位啊！今日同大家一齊參觀嘅單位呢，就係一間3房嘅居屋，補咗地價嘅馬鞍山富寶花園。咁今日參觀嘅單位呢係一個女士廳。首先睇咗個廳先，門後邊呢度做咗一立入牆大櫃，同埋呢本身呢個鞋櫃做咗上下兩格啦，放嘢非常之多可以。大家見到啦，女士廳有個好處呢，就係客飯廳分明。咁我哋而家去客廳嗰邊可以望一望先，同樣都係四四正正。富寶花園實用面積呢係接近8成半㗎。咁望出去嘅景觀呢，就係望返馬鞍山呢邊向南嘅。對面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富寶花園本身嘅停車場啦，同埋樓下係公園，然後再下邊呢個位置呢，應該呢邊睇唔到，就有個富寶商場嘅。民生需求有晒，有埋 supermarket 㗎。咁我哋睇埋呢個廚房呢個位置，將個間隔牆拆咗啦，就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形式，做咗呢個 island 位啦，下邊係櫥櫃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裝修非常之新淨，啱用，可以即刻用到。我哋入睡房區睇睇，做埋一個間隔牆啦，閂咗門呢，就客飯廳同埋房呢可以做咗間隔。第一間睡房望出去呢，都係向山景。咁而家呢個房間呢，就冇乜入牆家私啦，但有個床褥喺度啊，咁可以大概隱隱約約都可以遇到一個床架位啦，係咯。然後呢，我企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呢可以做到一個好大嘅衣櫃嘅。然後我哋可以睇埋個浴室，全屋啲裝修都 keep 得好新淨。浴室呢度係企缸嘅。見到呢個牆身呢，偷咗啲位呢，可以做個飾物架咁樣啦。第二間睡房，右手邊放咗個床加個櫃啦。同樣啦，頭先一樣可以做一個到頂嘅大衣櫃，儲物兩經日。方向同樣向南望山景。咁然後入主人房睇睇啦。主人房呢，直情將個門位改咗做趟門。一入房間呢，已經做高咗個地台啦。然後一立到頂嘅大衣櫃，全個地台呢做高咗，直情可以做個地台床嘅位置。咁我哋可以睇睇個景觀，同樣都係望住好靚嘅山景㗎。大家睇下單位啦，覺得點樣呢？如果想睇樓或者需要樓盤更進一步資訊，歡迎隨時聯絡我 Joyce。期待下次同大家一齊睇樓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同埋 share 俾揾緊樓嘅朋友仔比較參考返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